Hello，大家好。話說咧，我就啱啱喺呢個巴黎嗰度翻咗嚟啦。咁咧，我就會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對巴黎嘅一啲感覺，同埋我會 recommend 大家去嘅地方同埋食嘢咁樣。今次咧，我哋就分別去咗 Ubud 同埋 Uluwatu 啦。咁咧，我哋係首先去咗 Ubud 嘅，咁所以呢一條片咧，我就會同大家分享咗 Ubud recommend 嘅地方先，咁下一條片咧我就會分享 Uluwatu 我 recommend 大家去嘅地方。咁咧首先第一樣嘢咧，我就會分享咗我哋喺 Ubud 食過嘅 dinner， 我會 recommend 嘅一間餐廳啦。咁佢就叫 Sayan House。咁呢一間餐廳咧，我哋係食 sunset dinner 嘅。咁咧佢個景咧係超級靚嘅。佢咧係望住一個山啦，咁然之後就有個日落咁樣啦。我可以擺張相喺呢度俾大家睇下。咁咧，如果呢一間嘅話咧，大家可以着靚靚去影相，因為真係如果新姐去嘅話，真係影相超級好睇。咁然之後咧，當日我哋係叫咗一個豬嘅沙律啦，一個雞嘅 taco 啦，一個大蝦炒飯啦，同埋一個抹茶嘅 tiramisu 嘅。其實佢基本上啲嘢都幾好食嘅，除咗係嗰個大蝦炒飯之外，佢個大蝦咧有啲唔太新鮮嘅感覺，所以就可以唔使嗌佢，可以 skip 咗佢。反而係嗰個 tiramisu 咧會比較驚喜啲，佢個底咧都唔係好濃嘅嗰一種酒味嚟嘅，佢主要都係一種抹茶味居多，咁所以如果中意食抹茶嘅大家都可以叫嚟試下。咁然之後咧，另外我哋仲叫咗2杯 cocktail 啦，同埋一個小食嘅 set 嘅。cocktail 方面咧係有6個選擇啦，咁我哋揀咗 Hibiscus Margarita 同埋 Pina Choco。咁小食方面咧，我哋就揀咗黑松露薯條嘅。咁佢係有2個小食可以揀嘅，咁但係我就唔記得咗另外嗰個選項係乜嘢啦。咁酒嗰方面咧，我嗰杯真係 Hibiscus 嘅 Margarita 啦，佢就比較似藥水味。咁然之後我男朋友嗰杯咧，佢就比較重酒味嘅。咁但係呢2杯咧都唔太適合我哋嘅口味啦，咁都唔會太 recommend。不過大家都可以試下佢其他唔同嘅 cocktail 嘅。咁另外個黑松露薯條咧，佢都幾重黑松露味，咁但係就唔會好似香港嗰啲咁樣見到有黑松露醬喺上面嘅。但係總之佢就有陣黑松露味咧，都幾好食。咁最後埋單咧就大概係560蚊港紙。巴黎嚟講咧，佢唔算平嘅，不過睇咗呢個景嘅份上，我覺得係可以去食一次嘅。咁然後我就會講下 Ubud 嘅 cafe 啦。咁咧我哋就去咗一間叫 Pisson嘅 cafe， 我見佢係喺網上面都好似比較出名嘅。咁咧我哋今次就揀咗坐 outdoor 啦，佢因為當地咧佢都會有風啊，即係唔會話暴曬好熱嗰種，所以咧坐喺出邊咧都係 OK 嘅，勁 chill 嘅，嗰度望住嗰個景啦，你坐喺度啦，飲杯咖啡都特別 chill 噶。跟住咧嘢食方面咧，我哋就嗌咗一個 Caesar salad 啦，一個炸雞，一個牛尾炒飯同埋一個 pork chop 嘅。我覺得整體佢啲嘢食咧唔係話特別出眾，但係反而嘢飲嗰邊咧，我就覺得幾 surprise 嘅。嘢飲咧，我男朋友就嗌咗一個 mochaccino 啦，跟住我就嗌咗一個 lime and lemongrass 嘅嘢飲。咁2個咧都係好啱我哋口味嘅，咁所以我都比較推介嘅。而且佢啲嘢食都唔差啦，嗰度好 chill啦，你可以坐好耐都 OK 嘅。咁所以我覺得呢一間 cafe 都係比較 recommend 嘅。咁之後咧就係一個我覺得好值得去嘅體驗啦。佢就係一個幫你 check 你個人嘅脈輪，你嘅 chakra 嘅一個體驗嚟嘅。咁可以話係，如果想了解自己多啲，或者覺得人生有嘢棘住咗，一直揾唔到原因，唔知點算嘅話咧，都可以去一去嘅。咁咧佢就會同你講你個 soul 想同你講啲乜嘢，你啲 chakra 有啲咩問題。
有啲咩嘢可以做，有啲乜嘢可以改善啦，同埋你個人個 aura 發出嚟係乜嘢顏色咁樣嘅。佢咧同埋都會 advise 一啲唔同嘅水晶去幫助你咁樣嘅。咁咧佢每一個人都會 advise 幾種唔同嘅水晶啦，你可以係手戴嘅。咁咧我咧自己就買咗一個戴喺頸上面嘅鏈咁樣啦，佢就係一粒咁同埋有啲係水晶柱咁樣擺喺度咁樣嘅，咁但係你唔想買睇唔啱都唔緊要嘅，因為佢嗰度係好 free 啦，佢完全唔會 force 你啦，勁 chill 咁樣嘅。咁佢個 IG 就係 Whitsett Ubud， 大家可以 DM 佢 book。呢度同大家補充翻少少先，如果想 book 嗰個 chakra scan 嘅話，可以直接 DM 佢哋話揾 Donnie， 跟住就同佢講話想 book chakra scan， 咁就 OK 啦。我擺佢個 IG 喺呢一度。咁呢，最後呢就係一個距離 Ubud 有大概1個鐘車程嘅一個 sound healing 嘅地方啦。佢叫做 Udara Bali， 我唔識讀。我擺個名喺呢度，係啦。咁今次咧，我哋就 join 咗嗰個叫 Scarred Sounds of Sura， 應該係咁讀啩。佢哋咧唔止係用 singing bowl， 即係頌缽，佢哋唔止係用頌缽咧去幫你heal 咁樣嘅，佢仲有好多其他唔同嘅樂器嘅。咁所以咧，同埋佢嗰個空間咧係 like 一個半圓形，跟住之後你就喺入邊坐喺度，跟住就會環迴立體聲 all around you 咁樣嘅感覺，所以就會有比較唔同嘅體驗啦，而且係before 佢個 sound healing start 之前咧，都會俾大家去整一個手串咁樣嘅，就係我而家中間呢一條手串啦，就係當時喺嗰度整嘅。咁你係望住個海喺度整，其實係勁超、勁舒服、勁開心。即係你坐喺度望住個海喺度穿手繩，已經覺得係一件好好嘅事咁樣咯。咁而且佢嗰度都有餐廳嘅，所以大家都可以去嗰度食一餐咁樣，我覺得佢嗰度啲嘢食都唔差嘅。咁但係價錢嚟講，佢就唔係平嗰一種咯。Ubud 嘅 part 咧就去到呢一度啦。咁下一集咧，我就會講關於 Uluwatu 嘅。如果中意我呢條片嘅話，都可以 like、comment、subscribe 同埋 share。咁同埋仲可以開埋嗰個鐘仔，咁就唔會錯過我下一集講 Uluwatu 嘅資訊啦。咁今集就去到呢度啦，拜拜。